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咧，我會為大家做豉油皇鴨鬆炒麵，材料就係咁簡單啦。希望大家鍾意啦。水滾之後，我哋放入麵餅，跟住熄火，等佢吸收水分之後，我哋就打散佢啦。接住落嚟，我哋將麵去過冷河或者放入冰水嗰度，使到啲麵質咧更加爽口。記得等啲麵咧稍為乾身，我哋先好預備去炒啊。材料就係咁簡單啦。先將鴨髀肉切件，預先切好葱、乾葱同埋芫茜，先起油鑊，放入鴨鬆，等佢兩邊煎到金黃色，跟住就攞起嚟備用。加入配料，起油鑊。呢個時候，我哋放入麵啦，跟住慢慢煎香佢。加入2圈嘅豉油，跟住輕輕將豉油同埋麵一齊撈下佢。再慢慢等佢呢煎下佢，有啲焦香嘅味道。當見到啲麵呢都炒到金黃色，有啲焦香嘅時候呢，我哋都可以呢放埋啲鴨鬆落去，一齊再炒佢，慢慢再煎下佢。見到所有材料呢都煎至金黃色，煎香咗，我哋可以呢放埋啲芫茜落去，一齊再炒佢一陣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就可以預備上碟啦。豉油皇鴨鬆炒麵咁就完成啦，希望大家喜歡啦〜